好，首先摸啱嗰隻椎嚇，我哋呢度咧有個最高點嘅，高點都係頸椎下邊嗰條最高點旁邊一個手指嘅位置啦，就係我哋第一點噶啦。咁我哋用右手嘅嚇，右手我哋嘅手，如果係趴喺床上邊咧，我哋係用關節部咁樣去做法嘅。我哋嘅手踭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工具啦，呢度最尖嗰條係我哋嘅工具，就擺喺我哋嘅第一點嘅位置。我哋嘅手咧就彎曲90度嘅，我哋嘅身體都係90度嘅，基本上嘅姿勢就係咁樣。我哋嘅眼咧又望住我哋最尖嗰度手踭，然後放鬆下，擺啱第一點，按住上下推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同樣每一點按8下，上下。按完第一點，跟住第二點落嚟，同樣係一個手指嘅位置，第一寸嘅位置，按住推上下。第三點同樣一路沿住最旁邊一個手指嘅位置落嚟，按住推。我哋做完4點之後咧，同樣我哋嘅來回做3次。我哋基本上咧，我哋所有嘅原始點都係做3遍嘅嚇。我哋嘅人咧係一路要望住我哋嘅手踭個最尖嗰點，所以我哋嘅人咧有隨住手嘅移動咧，個人都會移動嘅。好，我哋做完個4點咧，就用個掌根去舒緩啦，用個掌根去舒緩。係我哋嘅第一點，按住我哋嘅手咧係保持屈住手下度嘅，按住上下推。好，第二點按住推。做完之後同樣會舒緩，用我哋嘅掌根去舒緩。舒緩咧就按住推，或者用我哋嘅左手按住推舒緩。我哋可以用右手睇下點樣3點都得，兩隻手都得。一路沿住我哋脊椎旁邊一豎個位置，一路做落嚟，按住推。我哋嘅人咧可以移動㗎，呢度咧就差唔多要撞到骨頭啦，最尾嗰點啦。咁我哋有延伸2點，可以輕少少按住推。